佢哋係唔用呢？定係根本冇需要用到呢？呢兩年咧真係太多人喺度講啲乜嘢00後整頓職場啊，00後唔拍拖、唔結婚、唔接盤樓市。佢哋話哪怕收入唔高，只要唔好有太多冇邊嘅嗰啲負債咧，其實自己吔得飽。原嚟發現已經冇人餓噶啦，你仲想佢哋去買你手上搓到起晒包漿嘅核桃，買你嗰幅掛喺牆上邊唔知邊位書法大家寫嘅天道酬勤，的確係有啲難度噶啦。你覺得啲後生膚淺冇品味？啲後生其實真係不以為然啊！唔通佢哋唔知道你哋班事實長者對佢哋買遊戲皮膚嘅行為喺背後嫌三嫌四咩？你話慾望係人類嘅發動機啊，定係催命符呢？如果係發動機，好就好在而家大家都係互相睇唔慣大家啲慾望啫，而唔係完全無慾無求。究竟係肯使1000幾百去 Jellycat 嗰度煎隻餅戇居啲啊，定係你搓核桃更加？我都唔知點評價好啦，反正都係食唔到落肚嘅。我只能夠講，對於情緒價值嘅高低，每個人定價都係唔一樣嘅。正如好多人都唔理解啊，廣州人驅車100幾公里開去外邊整條山坑玩食隻走地雞一樣，油費啊、電費啊、時間成本完全唔會計入嘅，邊有譜嘅？所以我更加認同咧，慾望會係人類嘅發動機多啲，只不過此慾啊不同彼慾。以往我哋認為做基於人類原始慾望嘅生意都會好好做嘅，可以做一間100年老店，甚至咧，當你以為你見到而家啲後生唔想生細路嘅時候，你係可以揾到此消彼長嘅機會嘅。呢個世界都可以話俾你知，你咁樣諗法係大錯特錯嘅。當你聽到2大橡膠製品品牌嘅銷量、道士銷售下滑40%，江記下滑28%，你會諗到乜嘢？老實講，我都諗唔明啊！佢哋係唔用呢？定係根本冇需要用到呢？竟然導致一啲廠家逼到要調整生產線去做橡膠手套。以前人家話乜嘢係經濟嘅晴雨表，我都從嚟都唔認同嘅。總之呢，就係邊樣嘢都唔準嘅。但當我睇到呢個橡膠製品銷量下滑嘅數據，我明啦，佢更加適合做經濟嘅溫度計。如果天真係有啲凍，點讚係正能量。